號星期日，瑞士晏晝差唔多4點鐘，阿 K 姐做直播。咁呢度咧就係瑞士我屋企，望住出邊個大湖景。睇先，攞翻個咪。要攞翻個咪，諗住唔使咪，但係佢會有雜聲。OK。你哋好啊？好麻煩。OK， 我又要攞第二部機睇住自己，睇睇先，個樣係點樣？其實做直播咧都唔簡單。咁咧 OK， 睇睇。黑喎嗬，黑黑地喎，光啲。呢部機黑啊。OK， 咁就 OK。大家好啊！我要睇下先，你喺呢度夾住，咁就唔使拎住個咪啦。睇睇個樣，聽聽自己把聲，好多嘢。聽聽先。嗱，上次咧嗰啲燈都 OK， 今次咧就揾唔翻嗰個位，又係搞一輪。聽聽先嚇，咁樣就今次咧就打多2個燈，睇下先。OK， 冇雜聲啦，冇雜聲，唔使咁大聲嚇。嗱，咁我咧要污前啲嘅身嚟講咧，咁變咗啲燈咧就喺我塊面度。如果我坐到直一直，嗱，如果我而家坐到直一直咧，就黑啦，塊面就黑啦。咁啊，所以咧要污前少少，睇睇先嚇。OK， 咁得啦，唔使聽啦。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嚇，睇睇有幾多人入咗嚟。11位。咁啊，飲啲果汁。大家飲咗下午茶未啊？我呢個咧就係blood orange， 佢有個叫血橙嘅，同埋橙汁，再溝礦泉水，咁啊冇咁甜，冇咁酸嚇，要飲少少。今日咧係8月幾多號啊？快活不知時日過，8月3號。8月3號，我睇我把聲使唔使咁大聲咧？ O 唔 OK 啊？嚇，要唔使咁大聲係咪？嚇，個身又唔使烏到咁前嘅。OK。今日8月3號，瑞士時間咧就仲5分鐘係晏晝4點鐘啦。呢排咧天氣咧非常之唔好啊，日日都落雨，落好大雨。今日咧都落咗好多雨，琴日就落好多雨。阿 K 姐翻得嚟差唔多都3個禮拜、4個禮拜，冇一日好天。唯一好天咧就去打波，全部咧1個禮拜咧，我諗有5日咧都好大雨啊，好多雨水啊！我睇新聞咧，葡萄牙咧30幾40度，熱死人，熱死人。呢度真係唔熱嘅，一啲都唔熱，17度。
而家我諗20度咁啦，朝頭早咧13、14度，咁其實好似秋天咁，我覺得唔似夏天。希望下個禮拜會好天啦。佢天氣報告話下個禮拜好天，但係到時咧都好多雨。呢度好多雨，所以咧大家嚟歐洲旅行咧，嚟到瑞士咧，啲風景特別靚嘅，啲草特別綠嘅，因為好多雨水，啲雨水多到咧，搞到啲草咧綠到咧係鮮綠嘅嚇，好靚㗎。啲聲聽得 O 唔 OK 啊？啲聲聽得 O 唔 OK 啊？嚇！有冇人留言話俾我聽啲聲 O 唔 OK？ 聽得 O 唔 OK？OK。我一坐側邊咧變咗咧，呢度咧大家就睇到個湖景啦。同埋我咧，所以有高難度嘅，我係調轉個相機嚟影嘅，唔係用前面鏡頭㗎。所以咧，我係用第二部手機先睇到咧出嚟嗰個畫面係點樣嚇。咁我擺埋一邊咧，我坐入邊咧，變咗呢度咧就係蘇黎世個湖景啦。咁俾大家一路睇我直播咧，都睇到啲靚嘅風景嚇。咁嗱，而家17個朋友，我行去後邊 zoom 一 zoom 個景俾大家睇下嚇。嚇，OK。嗱，俾大家睇下，睇下先至好定。嗱，對面咧就叫 Gold Coast， 係西斜嘅，所以佢哋叫 Gold Coast。咁太陽下山時咧就好靚嘅。嗱，咁啊我拎開呢盞燈，因為我打燈，咁俾大家睇下啦。佢 iPhone 咧鬆到嚇，睇唔睇到啲山嗰啲景啊？再可唔可以鬆多啲？嗱，我睇到我打燈，今日咧好陰天啊！嗱，呢度咧係蘇黎世湖對面嘅。咁如果好天咧，大家會見到啲雪山，啲雪山咧就係呢一度啦。呢度啲雪山，呢度睇下先，我揾個手指指一指，睇下知唔知道？呢個位就係雪山嚟嘅。今日咧好唔好天，所以睇唔到。嗱，鬆。咁佢前面咧都起緊啲樓。咁我要鬆翻去正常。而家呢個位唔知正唔正常，我要出翻個鏡度，出翻去個鏡頭坐翻喺度，先至知道睇下自己個回翻嗰個係咪正常先。有陣時咧會唔啱位，睇下會唔會個位啱唔啱先。睇下先，要烏前身啊！睇下，要用第二部手機嚟睇，咁就睇唔到。佢唔識翻轉頭，要過少少，咁就好啲啦嗬。嚇，係咪個鏡頭係咁樣啊？嚇，好似好大咁啊！個人會唔會大得滯咧？我要整翻細少少，整落唔係咁樣。咁樣。
OK，應該係啩，係咪？OK 啦，嗬，都係大咗。阿松嗰個風呢邊大家睇咧，翻唔到轉頭。咁啦，OK，好啲啦。而家就咁就可以呢度的咁多，再多少少啦。OK，我要求高㗎，我唔係胭脂嘛，要求高㗎。我呢個盞燈可以前翻少少，打燈塊面會光啲。唔得啦，個鏡頭見到。OK，咁啦。OK，我掛翻個咪先。嗱，遲入咗嚟咦打圈喎。OK，嗱，遲入咗嚟嘅朋友再講多次啦。呢度咧就係我瑞士蘇黎世，呢個咧就係蘇黎世湖。對面咧就叫做 Gold Coast 黃金海岸，就因為咧多數咧都係嗰啲退咗休啊，或者好有錢嗰啲人咧就住對面嘅，因為啲外國人咧就中意西斜，所以西斜咧就好似黃金咁光。大家聽到咧記唔記得好出名嘅 Tina Turner？Tina Turner 佢死咗啦，佢之前咧未死之前咧佢都係住喺對面湖嘅 Gold Coast。咁 Gold Coast 嗰邊咧就唔好啱我住啦，因為嗰邊咧如果去機場個 highway 咧要兜個大圈，啲 highway 咧喺晒呢邊嘅去機場同埋上德國嗰邊咧就係、交通係嗰個 highway 嗰個網絡要兜路咯。我要烏前啲冇，睇下先會光翻啲，睇下呢度會響翻，好似好黑咁啊！睇下先，我3盞燈啊，而家又打咗，睇睇 ，OK ，OK， 可以唔使再 check 翻係咪？咁睇下先 ，OK，嗱啲睇個標題咧，我標題寫咩？我個標題就係寫有啲趣事嘅，有啲趣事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個標題寫食肆老闆誤請黑工被拉坐冤獄監。咁係咩發生咩事咧？阿 K 姐翻嚟瑞士之前6月嗰陣時，咁就啲朋友就帶我去食飯，咁咧就有一間食肆咧就係好地道嘅，喺紅磡嗰邊嘅，咁喺啲橫街度嘅，但係好好食嘅。咁就我啲朋友咧就成日去食嘅，咁我咧就係去咗1-2次嘅啫嚇。咁之後我去多咗啦，但係嗰陣時咧去咗1-2次，咁就原來咧有件趣事喎。我聽完之後咧我都覺得好好笑，即係慘得嚟又好好笑咯，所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嗱呢個食肆咧就細間嘅，咁我就即管叫佢做睇下先，佢係家庭式嘅兩公婆，咁我即管叫佢做陳生陳太咁啦嚇。咁陳生陳太兩個咧，陳生咧就做廚房煮嘢嘅，又做招呼客人嘅。咁陳太咧亦都係咁樣嘅，兩個做嘅。咁發生咩事咧？咁有一日咧就有個人嚟見工做廚房，咁啊就好忙嘅，嗰日好忙嘅，咁就即刻開工噶咯喎，咁啊陳太咧
就唔記得咗問佢攞身份證睇。咁開工啦，就開得一個下晝啦。咁第二日佢又嚟開工啦。咁阿陳生咧都喺度噶嘛，但係之前嗰晚咧就陳生唔喺度，淨係得陳太睇住間食肆嘅啫。咁第二日咧，阿陳生咧就以為個老婆 check 咗佢身份證，就冇懷疑冇 check 佢身份證。咁其實你就冇 check 身份證嘅喎。點知咧第二日唔夠24小時咧，嗰啲執法人員啲警察咧就嚟咧就睇到啦，就問攞身份證。咁原來咧就係冇身份證嘅，即係嗰個應徵做廚房嗰個咧係冇身份證嘅。咁咧就拉咗阿陳生，拉咗阿陳生咧。咁原來咧好緊要個老闆請黑工，即係冇身份證嗰啲逾期居留嗰啲咧，就原來咧就坐2個月監嘅。嗰個黑工咧就要坐9個月。咁坐9個月，咁其實我問阿陳生，我話你呢度橫街嚟嘅，好多食肆嘅，我諗好多都有機會或者請黑工。咁點解呢度成條街都係食肆？點解嗰啲警察唔去第二度嚟你度揭發到咧？點解會嚟你度嚟拉你咧？check 到個黑工咧？咁梗係有人投訴噶嘛，係咪先？有人投訴。咁佢話係啊，有人投訴啊。但係咧，點解會投訴咧？佢講俾我聽咧，佢自己都笑。嗱，咁大家聽住咯喎。咁咧呢個黑工咧就住喺深水埗劏房。佢住喺劏房咧，咁你劏房咧一劏700間噶嘛。咁原來咧個劏房嗰個二手嗰個租，通常咧就係個業主就租俾啲租客咧就走去劏房。咁其實咧就係二房東啦。咁嗰個二房東就劏咗700間劏房。個二房東同個女朋友分咗手，識咗個新女朋友。咁舊個女朋友咧就唔憤氣，就走去報警，話佢嗰個前男朋友，即係個二房東，佢嘅劏房咧就住咗好多黑工嚇。咁樣咧，嗰啲警察嚟查之後咧，就跟蹤嗰啲住客啊，嗰啲住客去邊度翻工，就跟蹤到嚟呢一間鋪頭啦。我呢個朋友阿陳生陳太呢間鋪頭啦，所以咧就即時咧就check身份證，冇嘅就拉。咁原來咧就係嗰個黑工住個劏房，個二房東個舊女朋友去攬炒，去報警揭發佢嗰個前男朋友個劏房住咗好多非法嘅勞工。咁警察咧就係跟蹤嗰啲住客，而揭發到我呢個朋友個食肆咧就請咗個冇身份證嘅。咁佢冇身份證咧都係誤會嚟嘅喎，唔係有心嘅喎。個老婆就唔記得咗問佢攞身份證。咁嗰陣時咧就係挨晚係好旺嘅時候，就即刻開工做嘢。咁佢第二日嚟翻工，個老公咧阿陳生咧就以為個老婆咧之前嗰晚咧就問咗佢攞身份證，就冇問佢。即刻當日警察咧就嚟拉人封艇。咁我問佢，我話：咁你坐得2個月係咪冤獄嚟㗎？咁啊，佢話都算係冤獄嚟㗎。我就覺得我哋成班朋友咧都笑得好開心。即係佢戥佢慘乜嚟咧？佢嗰個情節咧真係好鬼得意咯。即係佢俾人拉咗佢請黑工，而係因為咁樣俾人哋揭發，咁俾人哋投訴，而咁樣，我覺得真係好鬼冤枉。因為我問佢嘛，我話你成條街、成條巷咁多食肆，點解係要嚟你呢度 check 咧？梗係有人投訴㗎嘛。咁邊個投訴你咧？原來就係咁樣啦。咁咧，佢最激氣就係咩咧？佢話佢坐2個月監，唔緊要啦，當休息啦，係咪？最激氣咧，佢話佢使咗6萬蚊請律師，佢用咗6萬蚊請律師喎。點解個律師同佢講叫佢認罪？佢話
你要認罪啊！認罪咧就坐2個月，唔認罪就坐多啲。佢話早知我就唔使嘥6萬蚊請個律師啦，仲要坐監。佢自己講得好好笑，咁就好得意喎！佢喺監獄度咧，嗰個黑工咧就係同佢一齊嘅，做好朋友喎，即係累佢俾人坐監。嗰個黑工坐9個月，而家仲坐緊，做好朋友喎。佢點解咧？因為佢食煙嘅。嗰個黑工唔食煙嘅，咁嗰個黑工咧，佢就唔知點樣咧，嗰啲煙咧就送咗俾佢食，咁佢咧就好感激嗰個黑工，但係個黑工咧係累到佢坐監嘅。我覺得咧真係好好笑啊！我話：哎呀，我不如直播講講呢單嘢啦，但係都冇機會講嚇。咁而家翻到嚟瑞士咧，咁我呢度直播咧，咁要揾啲話題講噶嘛，我就覺得呢個幾得意咯嚇。我聽聽啲留言先嚇，睇睇啲，聽聽自己講阿成 OK，O 唔 OK？聽聽 O 唔 OK？要一輪嘴講，一輪嘴講之後咧，原來冇聲。啊，你好啊，係啊，Miu Chan 你好啊，Miu Chan 你好啊。我而家咧打側坐，所以咧個人係歪歪地。正正，僱主未經過入境處同意請非勞工拉到僱主坐短黑工大概。係啊，係啊，係啊。佢個僱主坐2個月嚇，坐2個月，因為佢認罪。咁樣咧個黑工就坐9個月，坐9個月之後咧就第二屆出境嚇。咁但係咧而家我呢個朋友呢個陳生咧就同啲黑工咧就喺監獄度一齊坐監，做咗好朋友嚇。我覺得我哋成日都笑佢啊，你坐到冤獄啊！咁呢一間食肆咧就喺紅磡嘅紅磡嗰啲巷仔度嘅，但係好好食嘅。咁我下次翻香港咧，我或者去拍條片俾大家睇下介紹。咁佢好好生意㗎，因為咧佢好多熟客。佢因為咧佢係住家式經營嘅，咁就唔貴，又好似即係其實就好似食大排檔咁咯，但係咧就有冷氣咯。咁啲嘢又好好食嘅，仲有咧佢係冇味精嘅。同埋而家咧，我哋成班朋友咧去到熟咗之後咧，可以自己買啲蝦啊、買啲魚啊、買啲海鮮啊、買啲嘢咁樣樣俾佢，佢會幫你煮嘅。同埋有陣時咧唔知食咩咧，你哋今日有啲咩新鮮菜啊，有啲咩剩啊，煮出嚟啦咁樣。咁啊，廚師拍板喎，同埋唔貴喎嚇，同埋即係佢細細間鋪頭啊，嗰啲客人咧晚晚都嚟，都係熟客嚟嘅，咁就即係好似翻咗屋企咁咯。我喺香港住一個人噶嘛，咁我都要食飯，咁我而家咧就好開心啦，有笪地方可以食飯，最緊要佢啊好食，唔貴，同埋冇味精。唉，啲天氣咁樣樣嗬。OK，咁嗱講完呢一單，少少口水乾啊，要飲啲嘢。嗱，咁講完呢度咧，第二單啊。第二單咧，我個標題咧，睇下我個標題寫乜嘢？我標題寫咗，又係好得意嘅，又係好得意嘅。第6靈感又應驗。咁啊，琴日嘅，咁琴日咧就星期6，就又係好大雨，好大雨。非常之大雨，咁我就唔想出街，但係都好啦，出街啦，咁就去超級市場。咁我超級市場咧，通常咧我都係寫低要買咩嘅。咁我琴日咧就寫低有5樣嘢要買。咁落我呢條村嗰個喺湖邊有個超級市場。咁我平時咧我就揸車去下一條村嘅。
咁就變咗咧可以遠少少，唔使成日喺自己條村度啊嘛，遠少少。琴日咧就落雨，我就喺自己條村度。咁仲有喎，呢個超市場咧，佢又有停車場嘅，室內嘅，唔使揼雨嘅。我就唔知點解第六靈感就唔泊停車場，泊街。咁因為咧，我諗咧，我買嗰5樣嘢咧係好快嘅。咁啊，停車場咧最低消費係要泊30分鐘，同埋咧最低消費咧係有最低消費噶嘛。咁30分鐘你一入咗錢咧就冇噶啦嘛。咁我諗住咧，我買嗰啲嘢咧就15分鐘搞掂嘅。15分鐘搞掂咧，咁我就泊街。泊街咧，原來咧呢度入錢咧，我用個手機 Apps 度入錢咧，入完之後咧就可以即刻 stop， 就可以有退款嘅，退翻俾你嘅。咁變咗咧，我就唔使用咁多錢啊嘛，係咪20分鐘？咁啊好大雨，咁我就泊街。泊街之後咧，我就要行啦。咁呢個超級市場嘅門口咧就有個巴士站嘅。咁我行過個門口，個巴士站有張凳，有個女人咧就坐咗喺度，坐喺度等巴士。我望一望佢，跟住我再自己一路行入超級市場。我話咁樣咁面善，咁熟嘅個樣好面善喎，可能我識佢嘅喎，係亞洲人嚟嘅，係好識佢喎。但係又好似係，又好似唔係喎咁樣，冇理由會係佢㗎咁樣。咁我就即刻有5樣嘢，我即刻咧淨係買1樣嘢。買一樣嘢咧就好快俾錢出翻嚟。我就諗啦，嗱，我買呢一樣嘢係10分鐘嘅，咁我買完之後出翻嚟，如果係有緣嘅呢位女士，佢仲坐喺度等巴士，巴士未到嘅，我就會兜個圈喺佢面前停咗喺度問佢係咪嗰個名咁樣，咁即係試下啦嘛。咁我真係好快買嘢，買完嘢之後咧出翻嚟咧，佢仲喺度喎，仲坐喺度。咁佢坐咗喺度咧，佢就巴士嚟啦，佢企起身，我就兜一圈企喺佢前面。我企喺佢前面，佢一見到我，佢直情咧攬住我，佢話Kitty 啊咁樣，因為我個名叫 Kitty 啊嘛。然後我冇諗錯，真係佢嚟嘅。咁呢個女人咧就係菲律賓人，我係冇見佢30年，神唔神奇啊！我哋因為佢呢個菲律賓人咧，我喺香港識佢嘅，佢個瑞士。佢個老公又係瑞士人，佢個老公同我個老公咧就同埋間公司做嘢嘅，咁就係我搬咗嚟瑞士31年啊嘛，咁即係冇見佢30幾年噶啦，喺瑞士未行嚟瑞士之前經冇見嘅，可能冇見佢35年、30幾年噶啦。咁佢嗰陣時咧就短頭髮嘅，好 fit 嘅，成個 model 咁嘅，好瘦嘅。但我琴日見佢咧就披頭散髮、長頭髮、滿頭白髮。同埋塊面係肥咗，個身係肥咗嘅，肥咗我諗有3個碼，肥咗3個碼。但係咧，佢嗰個眼神咧，佢嗰個型格咧，就俾我第一個印象可能係佢。但係我又唔知佢原來搬咗嚟瑞士住喎。咁我喺香港見佢㗎嘛，哇幾開心啊！攬住即刻幾開心，即刻咧就自拍就交換電話。咁我覺得啊，真係好神奇啊！30幾年喺香港識嘅朋友，居然喺瑞士呢一度係撞翻。咁其實就好得意啊，因為第一落雨我唔諗住出街，咁我都去出街。第二我出街喺超級市場，我平時咧就去隔離村嘅超級市場嘅。琴日咧就嚟我自己湖邊嘅超級市場。第三我仲要唔泊室內停車場，我泊街嘅。泊街，如果我泊室內停車場咧，我就唔會經過門口個巴士站，就唔會見到佢。咁啊，所以好多嘢咧係我覺得係整定咯，即係有陣時咧啲緣分嚟嘅。咁而家又 reconnect 翻，即係30幾年冇見啦，好多嘢傾嘅。咁佢都有2個女，咁佢原來咧仲好笑喎，佢原來住喺我隔離村嘅喎，住喺前面嗰條村。嚇！咁我話我即刻我話你等巴士，佢話係啊嘛。我車你翻屋企啦咁樣。佢話你有車啊咁樣。我話係啊咁樣。但係咧個巴士就差唔多到啦。佢話唔使啊唔使啊咁樣，佢自己搭巴士走。係咪我覺得好得意啊？嚇！大家有冇試過呢啲情節咧？係30幾40年前冇見，個樣都唔同晒變晒嘅，會喺街度撞到。啊，仲有佢好奇妙喎！我入咗超市喺度諗，咁我出翻嚟。我就話：如果我出翻嚟佢仲喺度咧，我就即管去問下係咪我識嗰個人。我出翻嚟佢仲喺度喎，咁係咪好多樣嘢夾埋咧？
係好靜定咧？睇睇啲留言先嚇。點解我啲講？點解我個廣東話咁犀利？講故仔啊，係啊係啊係啊，你講得啱啊！有緣千里能相會啊！呢個係第二次，你講得好啱啊！上次喺蓮塘嗰度又係真係好神奇，好神奇啊！嗱，講我答一答個朋友先啊，個網友佢話點解我啲廣東話咁犀利？點解你咁問我嘅？點解你話我啲廣東話咁犀利嘅？我啲廣東話點解咁犀利？點解你會咁問嘅？你以為我唔係中國人啊？哎呀，好搞笑啊！有緣千里能相會啊！嗱，呢位網友咧，佢就知啦，佢身同感受啦。咁樣上次我翻香港咧就約咗另外一個 YouTuber，咁佢叫 Winner HK，咁佢咧我就好欣賞佢嘅，佢係嗰啲生命鬥士嚟嘅。咁佢咧就成日翻蓮塘咧，咁佢咧就又話有一間廣東式嘅燒味點心茶餐廳喺蓮塘嘅，不過咧就要行一段路嘅，就帶我去食。我好啊好好啊咁啊，咁佢帶我去入到去咧，佢就有個卡位，咁啊佢仲問我你卡位你點樣坐啦咁樣，咁我諗一諗，我坐向住個門口啦。向住門口咁變咗咧，向住門口。如果我拍片咧，個機喺我前面咧，就影到後邊啊嘛，即係影到個餐廳入邊嗰個情況啊嘛。咁我坐咗一陣，跟住有兩個男士入到嚟，見到我呆得呆，佢Kit 姐你啊咁。原來咧佢有睇我啲片嘅，佢識我嘅，喺外國喺荷蘭度住嘅，喺蓮塘度見到，咁啊即刻交換電話，影咗張合照啊咁樣，而家保存聯絡，係咪好得意咧？我喺度心諗，如果我嗰日唔約我個朋友，佢唔帶我去蓮塘嗰度，同埋咧仲有喎，如果我卡位坐咧，我係坐背住個門口嘅，背住門口向住餐廳入邊嘅，就見唔到呢位朋友噶啦。係又係有緣千里能相會，又好好笑，好奇妙啊啲嘢。係啊，下次希望唔好執笠。我似菲律賓人啊，你講呢樣嘢好好笑啊，又係我係似菲律賓人啦，又似泰國人啦，又似印尼人啦，又似總之東南亞人啦，硬係咧就唔似香港人嚇。咁我細嗰陣時都唔知嘅，咁後尾人哋話俾我聽，因為我隻眼大，啲香港人咧隻眼冇咁大嘅，同埋輪廓冇咁深嘅，咁變咗咧見到我咧就以為我係同埋香港好多菲律賓工人噶嘛，咁啊即刻先入為主就以為我係菲律賓人咯嚇，咁就點樣講咧都唔似香港人嘅，咁我又唔介意，冇乜所謂喎。睇睇先嚇，我聽聽我自己講嘢。睇翻個鏡頭。OK 得。點解？咁但係咧，其實咧就有一個好處㗎。我唔似香港人咧，係非常之好㗎。因為咧，我喺香港，我去到邊度咧，我去買嘢啊，剩咧嗰啲人咧就同我講英文，好好招呼。始終咧，香港嗰啲人咧係少少崇洋，我覺得同我講英文，咁變咗咧我答翻英文啦，費事啦，係咪？如果人哋同你講英文，咁我如果同佢講，你唔使講英文，講廣東話就好似人哋落人哋面咁樣，費事啦，咪回應翻人英文咯，好得意㗎。所以變咗我去到邊度，我去到邊一度，我去到真係100%，我去到邊度我去買嘢，我去餐廳，我去超級市場，我去邊度，嗰啲人第一件事就同我講英文嘅咁我都慣咗啦，我覺得都幾得意，幾得意嘅，冇問題，有得幾好玩，係好，所以都幾，我覺得係一個優點咯，即係着數咯呢樣嘢咁都其實冇乜所謂啦。咁人哋覺得我
士人咪似菲律賓人咯。咁應該我就唔似嗰啲工人啩，唔似工人姐姐咯。所以咧，仲有一樣嘢，所以我咧係唔着牛仔褲㗎。如果着牛仔褲 T 恤咧，就仲似菲律賓工人，菲律賓啲姐姐，但係冇所謂㗎，我唔緊要嘅。OK，咁而家做咗幾耐直播啊？嚇，做攞睇先，做咗幾耐直播？睇睇35分鐘，睇睇啲留言啊，係咪暈血？咩叫暈血啊？我冇刻意講嘅。點講咧？係咪叫暈血咧？我又唔完全唔講嘅。不過你咁提又問講啦。我阿爸個阿媽，我阿爸個阿媽，即係我阿嫲係蒙古人，係蒙古人。咁就我聽即係鄉下啲人講咧，就係我阿爸個阿媽個阿爸，即係咩啊？係咪啊？即係我阿嫲個阿爸就係蒙古人。咁嗰陣時咧就中咗考咗狀元定咩咧，就派佢去海南島。咁啊一家大細海南島，咁啊落嚟，去咗廣東咧，就我阿嫲咧就留低喺廣東，就冇再去海南島啦，留咗喺廣東。咁變咗咧就係同廣東人結咗婚，咁所以咧就係我阿爸個阿爸就係廣東人番禺，我阿爸個阿媽就係蒙古人。咁我阿爸係1/2蒙古人，我就係1/4蒙古人。咁係咪混血我唔知啊。我啲親戚嗰啲關係圖咧我唔識嘅，所以咧我係講到甩甩咳咳，講我阿爸個阿媽，我阿爸個阿爸。咁即係阿嫲阿爺我都勉強會識。但係如果你一講到咩姑媽啊、堂弟啊、姨媽啊、三舅父嗰啲咧，我完全咧一頭霧水啊，唔知點樣分嘅。因為我讀書咧，我冇讀中文，咁同埋咧我哋講英文，我哋講即係嗰啲外國人咧，淨係一個字 cousin nephew 就係搞掂噶嘛，係咪都 cousin 係咪啲 nephew 就sister-in-law brother-in-law mother-in-law father-in-law 咁樣，冇分男家女家嘅。咁中國咧就分男家女家，咁男家女家又堂細佬啊、堂舅父啊、堂兄弟嗰啲，我完全咧即係你要解釋俾我聽咯。你解釋俾我聽咧，我就會明白。但係一過後咧，我又冇一件事，我又係記唔到啊嚇。總之咁係咪混血我就唔係好知啦。總之咧我阿嫲係蒙古人，我係1/4蒙古人，咁應該係內蒙啊，唔係外蒙嚇。內蒙係內蒙古人。睇下先，睇下留言先嚇。講故仔，呢個瑞士好悶啊嘛，所以靚女多人咩？呢個簡體字唔識睇喎。啊哈！你阿叔個仔係混血啊 ？OK， 嚇，多謝你。因為嗱，仲有好得意㗎，我拍片咧同埋影相咧，我係冇用美顏，我堅持到而家咧都冇用美顏。咁變咧有陣時喺街啊或者咩撞到啲網友咧，佢見到我，佢話啊 Kit 姐你真人靚，我上鏡啊咁啊，因為我係冇用美顏噶嘛，咁變咗就個樣仲睇得下咯。但係如果調翻轉，你用咗美顏，你真人咧就唔係咁嘅樣咧，就肉酸啦，係咪？咁我寧願我用翻真面目咯，因為你不嬲都冇認自己靚，我不嬲都冇認自己後生嘅，咁係用翻真面目去見人嚇，咁就。10個有8個喺街撞到我嗰啲網友都話：啊 Kitty 你真人靚，我上鏡啊！因為我冇用美顏。啊，唔好講呢啲嘢啦嚇，幾十歲人啊！嗱翻嚟瑞士3個禮拜啦，我就冇拍片，因為咧瑞士真係冇乜嘢拍，同埋咧
係唔方便嘅拍片，嗰啲人唔中意嘅。咁我覺得好似偷偷摸摸咁樣唔係咁。咁我以前瑞士都拍咗幾廿條片，拍咗成我諗好多條片啊！瑞士生活點滴篇。咁我其實睇下先，星期五咧我就約咗朋友出醒去食晏晝。食完晏晝咧我就行咗一陣，咧咁佢有笪地方咧唔知點解咧搭咗個台，咁啊有啲人喺度唱歌，唱嗰啲 Golden Oldies，唱啲即係啲英文歌啊都好好聽。咁啊，企咗一陣喺度睇，喺度諗啊，好唔好拍，好唔好拍咧咁樣。第一我就唔知猶豫好，即係猶豫緊好唔好拍。第一個氣氛唔係好好，嗰啲即係全部老人家啊同埋成咁樣嗰啲人，瑞士啲人咧好鬼悶嘅。佢哋即係如果開心咧，佢哋唔會就癲癲廢廢啊打，即係好 free 啊咁嘅。瑞士啲人好保守啊，咁氣氛唔係好好。第二咧就係佢嗰個台咧縮咗入去，好黑嘅。好黑嘅背光，咁如果我拍咧，我就要係喺後方拍，因為如果前面拍咧唔係咁好嘛，喺後方拍，後方拍咧就拍埋佢咧就黑咪掹嘅，睇唔到啲歌聲嘅，同埋咧佢唱嗰啲 Golden Oldies 咧嗰啲舊歌咧有版權，咁我拍完之後執咗一輪啲片，跟住有版權又侵版權，咁我就決定冇拍到啦，冇拍到，唔使拍咯，因為第一最慘咧就係。侵版權都唔緊要啊，而係佢黑啊，佢舞台黑啊，睇唔到啲歌聲，睇唔到成，咁變咗冇意思咯。因為我拍嘢咧，第一就係嗰個光暗線啦，同埋光暗要靚啦，即係接受得到啦。同埋第二咧就係個聲要靚咯。咁所以我就冇拍到，咁所以都冇乜嘢拍嘅呢度，因為我都好少出街，我喺屋企間屋企好大啊，成2000幾3000尺。咁都好多嘢做嚇，咁所以做直播咯。咁希望咧就係而家維持逢星期日瑞士時間晏晝都做直播，咁就同大家傾下偈，見下面啊，同埋即係 keep 翻住個頻道咁咯。我個頻道咧，如果大家睇我片都知咯，唔長嘅啲片嚇。直播都係半個鐘頭1個鐘頭，平時啲片咧10分鐘8分鐘嘅，咁啲廣告唔睇都冇乜所謂啊，因為我唔係靠廣告揾食，我唔係拍 YouTube 揾食，同埋即係唔係話好刻意咩嗰啲盈利嗰啲嘢咯，冇乜所謂，因為我係真係為興趣有個頻道 keep 住，唔好嘥咗佢咁解啫嘛，有萬幾個訂閱者，咁就唔係話真係要去刻意去。即係收打賞啊！即係人哋睇廣告啊，攞盈利嗰啲，即係我到今時今日 touch wood 都仲經濟上邊仲係揮灑自如，同埋點講啊？享受人生，即係唔使話憂柴憂米啊，有錢使啊咁。雖然唔係大富大貴，所以就唔需要話因為 YouTube 嗰度去收錢咯。所以嗰啲片都好短嘅。如果大家睇其他啲頻道咧，啲片咧20幾分鐘嘅，因為佢 YouTube 咧20幾分鐘咧，佢會插啲廣告入去，咁你逼你睇廣告，咁啊又可以收多啲錢嚇。OK 祖父母父親叫真愛祖父母，咁但係祖父母嘅父親太爺係嘛？太公啊係嘛？即係如果係 slang 嘅講太公係咪？嗱，阿爸啦，阿爺啦，阿爺個爸咪太公啊嚇，跟住再爭太公啊，唔知啊，總之聽完之後我就冇一件事。可唔可以分享護膚保養啊？我記得你問咗啦護膚保養，我冇保養嘅喎，講都唔信喎。我嗰陣時喺菜街咧，有人問過我，我都講過嘅，我係天生嘅。我係冇保養嘅，大家唔信。我係冇做 facial，冇做面膜，乜嘢都冇嘅嚇。咁係其實咧，我覺得每個人嘅皮膚咧，80%都係天生，2%咧就後天保養。咁仲有我打歌課係咪好曬噶嘛？咁但係我都接受到咯。而家多咗隻斑就 OK。嗱，咁我係點樣嘅咧？我係睇下先，唔食煙啦，唔飲酒啦。唔食煙唔飲酒，嗱呢盞燈熄咗啦，個電冇咗啦，睇下夠唔夠光先，睇下我睇夠唔夠光，嗱黑啦唔夠光，我要揾條睇下先，
我要將呢個轉過嚟，等下，定係要駁條線？由佢先啦，睇下先，唔夠光，呢盞燈熄咗，要呢個光啲，睇下會光少少。OK， 講到邊度？OK， 轉過嚟，咁啦，睇下 OK。污前啲嘅身咁樣講啲嗱，我係唔食煙啦，唔飲酒啦，唔打麻雀啦，咁呢樣嘢就其實最基本啦，係咪？咁我咧就係瞓覺之前係搽嗰個叫 Nivea 利維亞係嘛？你喺超級市場咧，惠康買一餅嘅藍色嗰啲咧，好平嘅，17蚊嘅，細盒17蚊。瞓覺之前咧就搽。眼霜啊、面霜乜嘢都當晒去搽噶啦，搽完瞓覺，搽好多嘅喎，咁瞓親覺就吸收晒啦，就係咁樣樣，30幾年都係咁樣，好慳嘅，冇用護膚品，冇用面霜，咩都冇，眼霜、面霜啊、facial 啊，乜嘢都冇用嘅，冇用嘅嚇，用清水洗面就係咁樣啦，天生㗎，所以嚇你問我護膚，我真係答唔到你。咁咧就食維他命嚇，因為咧我唔係食好多肉。嚇，唔係食好多肉，食好多菜，食好多生果。咁我咧就30幾年㗎啦，就食維他命。咁我每日食咩維他命咧？multivitamin 一粒，multivitamin 一粒。omega 3咩？嗰啲叫做魚肝油啊。omega 3嗰啲魚肝油咧一粒，嗰啲係保護，嗰啲係皮膚㗎嘛。一個魚肝油 omega 3魚肝油就係俾皮膚嘅一粒 multivitamin 嚇。就係咁多啦，就係食呢啲咁樣樣啦，就係咁樣樣啦，冇保養嘅，完全冇保養㗎。咁我去打高爾夫球，而家咁曬，咁點咧？我就15分鐘搽一次防曬，15分鐘搽一次防曬，就戴帽啦、戴袖啦，嚇保護晒全身啦。咁啊擔遮啦，咁我就擔遮。咁我上到果嶺咧，我就擔一把細小朋友嘅細遮，好細把嘅啫，擔住。咁因為上到果嶺咧，就要等人哋推波噶嘛。咁你嗰把遮就喺個球車度噶嘛。咁我擔把細遮，又戴帽保護咯。15分鐘搽一次防曬。咁我啲防曬咧就唔係嗰啲，唔係 liquid 嘅，係 stick 嚟嘅。我上網買嘅係 stick。咁咧就攞住支 stick 咁樣搽咁樣樣，就唔使捽噶啦，搽咁啊搞掂嚇。因為咧我唔用嗰啲liquid 嘅，嗰啲咩防曬乳啊，嗰啲咧你搽完之後咧。揾隻手捽啊，其實就捽咗落隻手度，唔係捽落塊面度，同埋一笪笪。我用嗰啲 stick，嗰啲防曬棒啊，咁樣搽咁樣搞掂，就係咁樣啦。冇，我冇護膚心得㗎，對唔住，因為我冇搞呢啲嘢。咁咧，我同人講，因為咧可能係遺傳啦，因為遺傳，我屋企人咧，全家咧嗰啲樣咧。都係好後生嘅嚇，我啲細佬嗰啲樣都係全部好後生嘅。我阿嫲啊，即係我阿爸個阿媽，我阿嫲蒙古人啊嘛，佢101歲死都冇皺紋嘅，唔使的掛獎冇皺紋嘅。咁可能係遺傳啦。我阿媽我阿爸過咗身啦，都係冇乜皺紋嘅，好靚㗎，冇皺紋㗎，所以我諗係遺傳嚇。所以你同我講點樣護膚，我真係答唔到你，因為我都冇經驗，我都唔識護膚，因為唔需要嚇，天生嘅嚇。食甜嘢，我中意食甜嘢㗎嚇，但係要好小心。我食甜嘢咧，我有 quota 嘅，即係譬如我今日食咗甜嘢之後咧，我聽日我就唔會食。同埋我食完甜嘢之後咧，我會飲水，同埋我係會就住嘅嚇。如果太甜咧，我食少少；唔係好甜咧，我就可以食多少少。同埋咧，食完甜嘢之後咧，就要去啷喉，去洗手間用啲清水啷喉，咁變咗啲牙咧就唔會留翻啲甜嘢喺度，會蛀牙嚇。仲有一樣嘢，嗰啲牙咧好緊要㗎。
我有個中學同學，佢係牙醫，佢教我一樣嘢，就我到而家咧30幾40年咧都係咁做嘅。食完嘢一定要用清水啷口嚇，唔好刷牙。刷牙咧係早晚刷牙，因為你刷牙刷得多咧，你琺瑯質咧就會刷走嘅。咁但係你食完嘢咧，一定要用清水啷下個口。咁我就如果我係喺可以容許，我就去洗手間啦，係咪？洗手間揾水啷下口啦。唔容許我就攞杯水啷口咯，咁樣。因為咧你食嘢咧入邊咧啲食嘢咧係有色素嘅。咁你譬如豉油啦，你飲可樂啦，飲紅酒啦，你食提子啦，酸噶嘛。咁你飲可樂係有色噶嘛，飲茶啦有黑色噶嘛，咁啊會留喺嗰啲牙度嘅。咁你食完之後，你飲清水，你用清水飲2啖嘅啫，啷下個口，咁就幫助好大嘅嚇。所以我啲牙到而家咧都好白好靚，冇茶漬嘅。呢個習慣咧係幾十年都係咁樣噶啦。啲人覺得好怪咯嚇，但係我覺得我寧願你覺得怪，但係呢個習慣係好嘅，係我個牙醫話俾我聽嘅。我個牙醫係我中學同學，咁就因為你飲可樂啊，又係食車厘子啊，嗰啲好紅色嗰啲咧，食完之後第一時間一定要揾清水啷口，你知？同埋你刷牙刷得多咧，琺瑯質會走失嘅，唔好嘅。同埋你將嗰啲果酸咧刷落啲牙入邊嘅，會痹嘅。用清水啷口係最好嘅，最方便、最經濟、最直接、最有效。睇先，睇下留言先嚇。問下年齡啊？你話我幾多歲啊？你話我似幾多歲啊？我熟朋友個個都知㗎啦，我。睇先，啲我留言睇唔晒嘅啊！冇酗酒，冇夜瞓，冇做嘢鬼得。我唔酗酒，但我夜瞓嘅喎。我係夜瞓嘅喎，2、3點先瞓嘅喎。我越夜越精神嘅喎。但係咧，我就有一個問題就冇問題嘅。我2、3點先瞓，咁我唔使做嘢啊嘛，就瞓到8點鐘、9點鐘起身。咁你其實就瞓6、7個鐘，但係我係熟睡。我一瞓咧就熟睡嘅，熟睡嘅嚇。咁瞓得好好嘅嚇，所以冇問題。我試過早瞓10點鐘、11點鐘瞓，點知咧12點、1點鐘又扎醒起身啦，瞓唔到，仲頭痛添。所以咧我係瞓唔到早，我係夜瞓，但係我係熟睡，瞓得好冧嘅嚇。就其實有3樣嘢啊嘛，瞓得、食得、屙得啊嘛，咁就好健康噶嘛。咁我3樣嘢都 OK 喎。我係熟睡㗎。咁我而家帶埋個 Apple Watch 咧，咁佢有個程式咧係可以掌住你瞓覺㗎嘛。我就日睇㗎，直情熟睡啊，同埋即係我醒咗半夜醒咧，我去洗手間，我即刻瞓得翻，冇問題嘅嚇。咁你話我似幾多歲啊？你知道咁又點咧？總之我冇認我後生啦嚇。哎呀，而家圈緊啊，定係點樣樣啊 ？OK，冇問題嘛，個直播。OK，仲有啲咩問我？有冇嘢問我？而家都成4點9啦。個天唔係好靚啊！如果平時咧，如果好天咧，個天藍色嘅。但係呢排咧好多雨水，陰陰天。陣間今晚又落雨啊！成日都係晚晚落雨，半夜落雨。梗唔係啦，梗唔係啦。如果我講我幾多歲啊，個個都嚇親啊嚇！我係唔似嘅，我係比真實年齡後生好多㗎嚇。大家計到啊，大家計到數啊，其實計到啊，冇實計到㗎啦。我嚟咗瑞士30幾年，係咪？我兩個女都大人啊，成人啦。我兩個女一個住杜拜做緊銀行，一個喺香港做緊工。你諗下嚇，我需唔需要公開我年齡咧？我要諗諗先。氣了嚇。
睇下先。有冇嘢？仲有冇嘢問我？有冇嘢講嚇？冇嘢咧就直播收咩落播啊？落播叫落播嚇。荷蘭天氣瑞士差唔多，係咯，唔熱嘅。但係咧，西班牙、葡萄牙又有蝕死人30幾40度，荷蘭同瑞士尤其是瑞士有好多雨水啊！呢度日日都落雨啊。下個禮拜就好似好天，但係如果話而家好天啫，到時又唔好天㗎啦，成日都變嘅啲天氣嚇，一日四季啊，朝早冬天，晏晝夏天，夜晚秋天，半夜就雨季嚇。我啲盞燈熄咗，唔夠光，所以我要前，可唔可以前啲睇塊面度？會唔會睇到？我又唔想個鏡頭見到盞燈嚇，都 OK 嚇。咁我要咁樣黑啲，因為好麻煩啊。因為個景咧，個景好靚，咁變咗咧我個面咧就好黑，好黑咧我就要打燈，打燈咧都係唔得，頂唔順嚇。咁你打側坐嚇，咁樣嚇。OK，睇下先。海牙風多係啊，你嗰度有風好係啊，係近海邊㗎嘛，好多風。係啊，你先生係瑞士人嘛？係啊係啊，我先生係瑞士人啊，係鬼佬啊，啲人叫鬼佬啊。仲有一樣嘢，我咧就好低調嘅，我咧就唔會話一識人咧就喺度話俾人聽係老公係外國人啊，咁啊，我係完全唔睇嘅。傾開偈咧，嗰個話題要傾到咧，我先講嘅。咁好多時啲朋友識咗我10幾年都唔知㗎，後尾先知道吓，乜原來你嫁鬼佬㗎咁。我話係啊，我係低調嘅嚇，因為唔需要去刻意去講咯嚇。咁但係咧，我記得我記得以前喺香港，我識嗰啲朋友咧嗱，因為你藤楞瓜瓜楞藤啊嘛，你識嗰啲圈子嗰啲人咧，我喺香港嗰啲社交圈子咧，我啲 girlfriend 咧全部都係嫁鬼佬嘅嚇，全部嫁鬼佬嘅嚇，同埋即係都係嫁瑞士人嘅。咁我就有一樣嘢我就唔係好認同，佢哋咧好刻意啊講自己個鬼佬姓嚇，我係Mrs. Meyer 咁樣，Mrs. Smith 咁樣，你知我唔會講，我係 Miss Wong，你知。咁我覺得你係橫睇掂睇你個樣都係香港人、中國人，你做乜事用個鬼佬姓咧？你嫁得鬼佬啫嘛，係咪先？唔係咁巴閉噶嘛，你唔需要去強調，仲要話俾人聽你係 Mrs. Meyer 咁樣嘅，你知？即係人哋打個突嚇，明知你係香港人，點解會有鬼佬姓啊咁樣？即係我其實我係反感嘅嚇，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咧係崇洋嘅。雖然我嫁鬼佬，但係我唔係崇洋嘅嚇，我係中國人，你知。咁我個 passport 咧，我用翻我個汪嘅，我係姓黃嘅，我用翻我個汪嘅，我用翻我個中文名喺度㗎，楞住我唔會冇咗中文名嘅嚇，因為你個人係中國人啊嘛，你橫睇掂睇都係中國人，你嫁得外國人，你都係中國人係咪？你個根、你個血都係中國人，我都咁教啲女嘅。我講到呢樣嘢咧，我就好激動㗎啦。我係唔會炫耀，即係覺得都係人一個啫嘛。你咁啱你條命生到，你遇到你結咗婚。咁唔會話特登去標榜，即係好奇，即係標奇立異。我唔做呢啲嘢嘅，識我嘅朋友都知，我係完全唔會提嘅，完全唔提嘅。但係如果有陣時傾開偈，或者個話題到嗰個位，咁就要講啦，係咪先啦？咁就係咁樣咯。我係唔崇洋嘅，但係我係嫁鬼佬咯嚇，即係咁樣講咯。但係我個性格咧，唔嫁鬼佬都唔得，因為我性格咧係好得意嘅，即係要俾香港人咧。我曾經喺香港咧有個好好嘅男性朋友同我講：個 Kitty 頂你唔順嘅，你好叻，你叻得滯啊！我哋驚咗你嘅嚇，同埋我後生嗰時咧都好索噶嘛，係咪先啦？咁你啲香港人咧就以為呢個女人唔追得㗎啦，冇大把男朋友追唔到㗎啦咁啊，咁就變咗佢哋會即係知難而退啊！其實我冇人追嘅
係咪？咁同埋我係好自立，好有自信，同埋好醒目嘅。咁變咗咧，你香港啲男人咧就唔係好中意。香港啲男人咧就中意小鳥依人嚇，中意啲港女嚇，樣樣都嗲聲嗲氣，我又唔嗲聲嗲氣嘅。咁同埋我係做大事噶嘛。咁變咗咧，你即係香港人咧係唔會追我嘅。我係冇香港人朋友，即係冇香港男朋友嘅。啲鬼佬就冇所謂啦嚇，啲鬼佬就啱啦。我好爽噶嘛，係咪？同埋我係男性朋友好多㗎。我係好多男性朋友嘅，我係冇乜女性朋友嘅。女性朋友咧，我要好小心啊，因為佢哋全部都係妒忌我，唔羨慕我，妒忌我嚇。同埋佢哋即係啲心態係心胸窄咯，唔得，即係唔會去欣賞人，唔會睇人哋好嘢咯。但係男性朋友冇呢啲妒忌心噶嘛，男性朋友覺得你好掂啊，你好醒啊咁啊，要讚你㗎嘛。所以咧就係造就到咧，就係嫁鬼佬咯，即係咁講啦嚇。但係我係用翻我中文名，用翻中文姓，我係完全唔會提，講開我先講嘅啫嚇。咁而家其實都講開少少自己嘢㗎啦嚇。其實我都有好多嘢想分享嘅。咁分享咗之後咧，就喺網上邊咧又有個記錄啦嚇。咁第時我啲女啊，或者有啲咩事啊嚇，百年歸老啊，咁都知道啊有個咁嘅人。有個咁嘅經歷，其實我啲經歷都好豐富好多㗎嚇，唔簡單㗎。不過咧就好冇同喺大氣電波度同啲唔識嘅人講，你知咁其實都要衡量下個風險嘅嚇，因為講咗咧就收唔翻㗎嘛，係咪？咁其實私人嘅無傷大雅嘅就可以分享講下咯嚇。如果太私人嘅嘢，就最好就留翻俾自己咯嚇。咁但係如果有啲嘢係有得益嘅、有養分嘅，咁而係冇問題嘅，咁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嚇。即係好似今日個標題，琴日嗰第六靈感嚇，30幾年有緣千里能相會，都俾我撞到30幾年冇見嘅朋友。同埋喺香港，最近我去紅磡一間好細嘅食肆食飯，嗰個食肆嘅老闆俾人拉咗去坐冤獄，我覺得好得意，我又可以分享嚇。但係佢唔係姓陳，唔係陳生陳太，我擺個名出嚟啫嚇，因為我都唔知佢姓乜嘢，淨係知佢唔知咩歌你知，咁樣啊。請教43歲媽咪拍拖催婚點算？唔明你講咩啊？即係43歲你媽咪催你拍拖，催你結婚係咪咩意思啊？嚇你個中文我隻字都識睇，但係睇完之後咧，我唔係好明你嗰個exact 嗰個 meaning，即係你嗰個實際嗰個係唔識講中文啊？你嘅 exact meaning 即係你其實你係嗰個意思係咩？我睇你個句子咧，個意思就係你想請教下43歲媽咪拍拖催婚點算？咁其實唔係你媽咪43歲嘛，係你或者朋友43歲個媽咪催你拍拖，催你結婚點算？係咪咁嘅意思啊？啊係啊！冇得催㗎啦嚇，咁你咪同你媽咪敷衍佢咯，得㗎啦，得㗎啦，得㗎啦嚇，你放心啦，放心㗎啦咁咯，或者你可以調翻轉頭同你嘅媽咪講下笑啦，媽咪你有冇好介紹啊？你介紹俾我咯嚇，你介紹俾我咯，你咁想我結婚，咁想我拍拖催婚嚇，你叫你媽咪介紹俾你咯嚇，你話你媽咪介紹俾你，你又走去識咁樣樣雙管齊下，睇下點樣樣咁樣樣咯，好難嘅，而家今時今日嚇。今時今日唔同我哋嗰個年代啦，而家識人係好難嘅，識好嘅人更加難嚇。同埋而家啲人咧，尤其是香港地係男少女多，咁啊女人又好主動嘅，要好主動先得嘅。咁啊見到啲咧咪要碼住啦嚇，夾住係咪都夾住一件先？咁啲男仔咧又唔長進喎，係咪先啦？所以今時今日唔同噶啦。咁北上咯，識祖國嗰啲好優秀㗎都。祖國14億人口有啲好優秀㗎，都冇問題啊！我睇新聞好多明星啊，好多成啊，都係同中國嗰啲人結婚。咁有好有唔好㗎嘛，咁你要大眼識人咯。咁其實嗱，我講開講啦，我喺香港咧，
我識好多咧喺大陸落嚟嘅，好掂嘅，係好優秀嘅，係好過香港人嘅。無論個禮貌啦、操守啦、學識啦、事業啦、人生觀、價值觀啦，好掂嘅嚇。咁但係你有冇機會識到呢啲人咯？嚇，嗰啲人係唔同嘅，係真係中國未來嘅希望嚟嘅。啊，我識到呢啲咁嘅人，不過就睇下佢你有冇咁嘅圈子識到呢啲咁嘅人嚇。聯合國公佈年限，你還是在咩？冇聯合國公佈乜嘢我都睇完就算嘅，冇乜所謂嘅。年齡係一個數字，最緊要自己嘅心境嚇，心境最緊要係心境保持開朗啦，做運動啦嚇，健康嘅飲食啦。咁其實嚇仲要最緊要咧就係經濟要獨立，經濟要負擔得到，咁就。其實咧，錢啊唔係萬能，冇錢萬萬不能。有錢咧，你就有選擇嚇，選擇權喺你嗰度。咁有錢咧就好多嘢都做到，同埋咧就唔使咁貧民。咁當然就唔係要好有錢啦，即係夠食就夠住得咯，即係夠用就得啦嚇。我唔大使嘅，我好慳嘅。我啲朋友知我係好慳嘅，慳到咧啲人話我孤寒，我又覺得唔係好認同。我唔係孤寒啊，講開錢，我唔係孤寒。我係覺得嗰樣嘢要值，你知值咧，我就會捨得使。嗱，好似我打波，咁如果我覺得我係好中意打波嘅，值嘅，同埋我俾錢嘅喎，同埋我係住單人房喎，住單人房你要附加費係好貴嘅喎，咁我覺得值，我係開心，你知，同埋即係我唔係，如果有啲人覺得我孤寒，其實我唔係孤寒，我係要應使得使，我係精打細算啦，係啦，呢4個字係精打細算嚇，唔會啲錢亂咁肥，唔會揈嘅，我買嘢睇價錢嘅嚇，同埋我會係咩貨比三家嘅，我係要格價嘅嚇，咁可能我有時間啦嚇，咁如果係嗰樣嘢好平嘅，我就唔格價啦，咁平你格價咁嘥晒時間，但係如果嗰樣嘢係貴嘅。咁就要格價啦嚇，格價咁就精打細算咯，咁樣咯嚇，咁就應使得使嚇。我打波啲衫，如果你睇我 Facebook，我打波啲衫好名貴㗎，好靚㗎嚇，貴嘢嚟㗎，唔係平嘢嚟㗎。我捨得，因為我係中意嚇。咁我睇第二度慳翻咯。咁我食嘢就唔慳啦，打波唔慳啦嚇，運動嗰啲嘢我唔會慳啦。咁其他嗰啲，譬如買衫嗰啲，我唔需要點買咯嚇，因為我而家仲可以着得翻20幾30年、40年前嘅衫，我仲着到嚇。我以前啲衫我仲着到，同埋我識改衫，窄嘅可以改翻闊，闊嘅可以改翻窄。識改衫咧又慳好多喎，因為好多衫都仲好靚噶嘛，而家興翻轉頭噶嘛，係咪？好似呢條裙咁樣，呢條裙40年噶啦，我仲着緊嚇。你仲咁靚嘅，總之我係唔後生啦嚇嚇，我係唔後生嘅嚇嚇嚇，2蚊搭車啦，OK 嚇，慳好多㗎嚇，2蚊搭車慳好多㗎，嗯哼。OK，而家直播咗成個鐘啦，係咪？睇下先，直播幾耐？直播咗成個鐘啦，嚇，成個鐘啦。OK 嚇，咁希望下個禮拜日同樣時間又再同大家見面啦，嚇。咁有啲咩問題，你哋可以喺條片下邊嘅留言問我啦。咁如果唔係話太私人嘅嘢咧，我盡量都會同大家分享講嘅，答俾大家嘅。嚇，同埋其實我好多嘢都想講嘅，即係好多樣想分享嘅嚇。咁但係今日都差唔多啦嚇，祝大家身體健康，開開心心。我係 Kit 姐嚇，咁啲燈嗰啲都唔係好，我覺得唔係好100%滿意啦，但係都 OK 嘅。或者下次咧就唔係睇呢個景啦，下次咧調翻轉頭喺個飯台度，咁啲燈咧就唔使打啦，飯台啲
燈好靚嘅嚇，因為向住出邊嚇，調翻轉頭咁樣樣嚇。OK，睇下先，佢哋梗係好少睇你啊片，曾經講過你係2蚊搭車㗎啦，我有講過咩？係啊，好開心㗎，原來慳好多㗎。我以前咧返香港啊，我冇自動增值嘅八達通，因為我跟八達通唔見，我就成日都100咁增值嘅，2日3日啫就100咁增值啦。而家增值200蚊，哇！用嚟用去都用唔完嚇，哇！真係好開心，慳好多。OK 啊，同大家講再見啦。有一個開心嘅香港星期日，聽日星期一，希望唔好落雨嚇。咁大家可以出街行街嚇，唔好咁熱嚇。仲有啲蚊啊，小心啲蚊啊。叫咩？唔識讀啊，咩肯牙，開機肯牙，機開硬牙賓啊！唔識啊，好甩咳啊個名。我琴日睇新聞咧，都背咗個名，但係而家又唔記得咗。咩肯牙蚊嗰啲你知嚇？OK，拜拜。我而家調翻轉頭要熄機。拜拜啦，拜拜啦。